哋咧，呢個升降裝置佢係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嘅，即係我哋平時搬貨時候會經常彎低腰嘛。咁我哋依家咧就為咗減輕呢個問題。哦，可以承重到幾多啊？呢部係170 kg，咁佢咧就會降到你每攞一樣貨，佢就會降到你去啱嘅位置，即係我攞走佢又會升翻去呢個位置。咁好嘅？佢就會幫你保護你嘅腰同埋各方面，佢會減輕咗好多搬運者嘅。周圍承受到幾多 kg 話？170。咁即係企嗰陣上去都得㗎咯喎？可以㗎，因為我哋之前有啲裝物好多時候咧唔夠高喎，我哋同事就會企住佢，我就將佢升。係啊，呢個一啲問題。但係呢個可唔可以調校佢高度㗎？即係譬如我話我唔想去到高啲，咁即係想低啲得唔得㗎？可以啊，呢個係我取消翻頭先嘅自動，咁依家我就可以去控制佢依個升降啦。哦。我都好，我而家係單 OK。即係佢位我可以停低嘅。咁佢就主要係普通嘅樓梯機，不過就多咗呢個搬物呢個。除咗可以上落樓，因為只要一見到呢一個結構，我就知道佢係可以升降。咪可以爬樓。咁咧，你再睇佢如果有前面呢個施格嘅設計，咁佢就仲可以升降。